老實講，我就中意睇啦，唔知你點？我又唔覺得佢係色情刊物嚟嘅，係嘛？因為即係個個咁後生，係嘛？青春係最無敵㗎啦，係咪？唔通叫呢個阿毛走去拍啲寫真集，你會買咩？嗱，其實睇到即係呢個阿毛同我哋啲價值觀係有少少差距，係嘛？我就真係對啲靚模現象咧，我又冇乜所謂。今次喺呢個書展嗰度真係大件事，我又出本書啊！大家一間出去買啦，未買嗰啲定價78蚊，即係為加紙10蚊多少少，不如而家買你50皮，明掠水㗎啦，係嘛？我喺書展啊，大佬，日日走去簽名賣書，啲靚模一出寫真集，啲人湧咗就買靚模嘅寫真集，搞到我拍烏蠅，係嘛？我都冇所謂。阿張小嫻嗰啲書呢輪都滯銷喺書展，因為走去買周秀羅嘅攬枕，係嘛？仲好笑啊！跟住書展冇幾耐有個動漫節，你知唔知香港好熱鬧嘅？嗰個動漫節咧就黃玉郎啊、馬榮成喺度掠水嘅，即係嗰啲漫畫咧就整一啲即係手板公仔啦、武器啊，一套嗰啲兵器又講緊1萬2萬啦，咁啲僆仔去買又限量版啊，係嘛？結果啲人走去買攬枕。連馬榮成、黃玉郎都嗨嘢啊！話俾你聽啊！你話呢啲靚模幾犀利啊？靚模也者18、22紙上明星，佢係冇行 catwalk 嘅，唔係好似嗰兩個中坑，即係黎明嫂同埋成成嫂嗰啲行 catwalk 好多錢嘅，嗰啲出名嘅琪琪嗰啲更加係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嗰啲咧就紙上明星係紅一陣咁，紅5分鐘你都唔俾人哋紅，係嘛？所以你見呢輪啲娛樂版日日都係講呢啲 Angelababy， 知唔知邊個啊？嗱，我哋好 in 嘅，好潮嘅，我哋話俾你聽啊，係嘛？我讀幾十年書，又出書，又喺度賣書，滿口懶音。我好高興，咁佢又喺度賣書，跟住佢啲書好賣過我，係嘛？咁你係咪嘔血咧？你話？咁我都冇所謂，咁你陳方生出咩聲啫？係咪？喂，啲13、14歲嘅青少年。即係對呢啲靚模有啲 fantasy， 好正常啦。唔通佢對你阿毛有 fantasy？ 唔通佢對嗰啲中坑嗰啲女有 fantasy 咩？係嘛？唔得㗎嘛，係嘛？俾佢有啲咁嘅 fantasy， 有咩壞啫？老實講，眨下眼就過咗去，教壞細路啊！色情刊物嗰啲點會色情刊物？正話你見到佢係咪色情刊物啊？個大佬又冇露3點，乜都冇。呢度行過對面有間成人書店啊，你咪過去買咯。就喺對面，因為我頭先想行入去，成經紀掹住我，冇入去。所以對於啲靚模寫真集咧，即係我係受害者，知唔知？受害者都冇事啦，係咪？我本嚟可以，通常我年年書展咧，我自己揸住個咪喺度，毓民今日一本新書出嚟，大家買嚟買，有簽名影相啊咁都可以賣到1版書嘅喎，即係賣幾千本嘅喎。今年真係大鑊啊！咪焗住攞嚟呢度賣咯。靚模靚仔都係凄涼嘅，靚模啊紅一陣，你都要趌佢。啲靚仔而家要俾人出去驗毒，中學生要驗毒，我拗晒頭咁，點解大學生唔使咧？你解俾我聽。又點解曾志偉、鄭敬基唔使去驗咧？你唔捉阿鄭敬基去驗咧？你唔捉阿曾志偉去驗咧？係嘛？又話娛樂圈好多人即係吸毒嘅，咁你唔捉佢去驗？點解係都要捉啲中學生去驗咧？即係中學生好恰啲。係嘛？啲大學生啊唔使驗，大學生都可能好多人索 K 嘅喎。嗱，所以咧即係從靚模，我哋又諗到啲靚仔都係算係好凄涼嘅。所以你香港呢個社會咧，有時諗諗下即係，唉，點會搞到咁咧？係咪？嗰啲該死嗰啲又唔死，係嘛？嗰啲該去拎佢打靶嗰啲唔拎佢打靶，你係咪見到呢個林瑞麟個頭你憎佢隻腳啊？你話？佢30幾皮一個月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嘛？仲有個副局長掃卡片，20幾萬一個月掃卡片喺你哋呢度去嘅，加拿大翻去嘅，加拿大翻去啲加拿大人都算係有似你啦，即係俾佢陀衰。加拿大翻去嘅呢條友攞20幾萬一個月，係嘛？叫做蘇錦良，原來後來個名唔係叫蘇錦良，係蘇卡片，攞張卡片就幫佢搞掂，係嘛？呢個就係即係我哋香港呢啲高官啊！所以咧，啲人見到社民連而家開始即係心涼啊！頭先你睇嗰段片你就知啦，係咪？初啲人梗係鬧啦，
哇！呢班咩人嚟㗎？又掟蕉，又掃場，又講粗口，係嘛？我最近咧喺美加巡迴咧，我成日都會被逼去啲電台做節目，冇辦法啦，人在江湖跑江湖，即係好似我而家幫 Watt TV 咁，遲啲我都要接受新時代訪問啦，係咪？唔係佢用咩杯葛我啫，係咪啊？咁我哋跑碼頭揸住兩個紅白藍膠袋咁喺度賣書、賣蕉、賣衫，咁點可以得罪啲傳媒啊？係咪？我自己又做傳媒出身嘅，你冇可能去得罪啲傳媒㗎啦，係咪？所以我今次美加咧，去到邊都要接受啲電台訪問。咁又美加而家佢主流電台、中文電台咧，多數唔係你哋聽嘅喎，多數啲阿伯喎。原來呢個維園阿伯都移民嚟咗呢度喎。知唔知咩叫維園阿伯啊？一見到民主派就講粗口嘅，講頭先嗰啲粗口，燒你掃把，掉你頂帽，哇！又漢奸賣國賊，好流利嘅喎，係嘛？我喺溫哥華有條友打入嚟個電台度，黃毓民你都算窮途末路啦，走到嚟溫哥華，係咪？我話係啊，我同你一樣，不過你嚟早啲。去到三藩市。做咗2個電台節目，又係有一個咧點我啊！我呢個節目好好聽啊，我學你嘅夠激啊！啲聽眾打電話入嚟，我哋言論自由啊！咁我又信佢，咪又去聽電話啊！10個電話都鬧我嘅，我冇嘢㗎，掟蕉啊！呢種咁嘅所謂，簡直係流民嘅所謂啦！我阿叔你真係搞錯，你唔識字，我叫黃毓民，咩流民？原來佢將我鬱字當咗個流字。每字邊噶嘛，嗰個係佢當3點水喎，真係嚇呢條友！我話你咁你唔識字嘅黃毓民，你當我黃流民？佢話我係流民啊，因為我掟蕉啊！話啲阿伯好貴嘅喎，舊金山有個花園角嘅節目喺唐人街，咁啲阿伯喺度平時3、5成群，有咩做啊？除咗講粗口，係嘛？鋤大啲，孭毛翻屋企睇，鋤大啲，賭13張，係嘛？跟住係咁鬧美國政府，啊呢個布殊真係奧巴馬都唔係好人咁，喺度鬧啊中國最偉大，你睇胡錦濤幾有型咁，係嘛？日日喺度講嘅喎，跟住兩個為咗個 quota 打交喎，計錯數喎！你頭先俾少個 quota，我咩唔係啊？我俾咗你啦，邊又俾咁啊？喂，燒你數寶咁啊，打起上嚟，跟住祖國偉大又。呢班友我話喂，你嚟到美國又唔係好識講英文，應該唔識啦。翻到屋企個仔同佢講 ，Oh man，what's up？ 又冇得同個仔溝通，咪唯有喺花園角喺度倒下啤，吹下水，講下中國如何偉大，中華人民共和國萬歲，又唔知點令到佢萬歲，係咪啊？跟住喺度罵後美國佬，但係攞嘅係美國佬救濟金。你哋有冇呢啲人啊？又唔好話識我啊 ，OK？ 啊，加拿大都好似有啲啊，因為我溫哥華已經賴嘢㗎啦，打電話嚟鬧我啊。喺多倫多仲未，因為我要禮拜1先去做節目，幫一個叫 A1 台啊，跟住去新時代係嘛？我唔知會唔會呢啲阿伯打入嚟我就喐佢㗎啦。我話俾你聽啊，我去 LA 又係喎。10個電話有8個喐我嘅喎，咁巧嘅。嗰日咧有2個擦我鞋嘅，原來嗰2個人從來都唔聽呢啲電台節目，知道幫主嚟 LA， 為咗要平衡一下就打電話入嚟呢個咩1430定15幾多0我都唔記得啦。佢話平時我哋唔聽嘅，我哋平時淨係聽 My Radio。所以美加嗰啲電台而家遇到挑戰啊，嗰個挑戰就係 My Radio。幫主好嘢！係。原來嚟到美國加拿大，即係同喺香港冇乜分別，都要俾呢啲維園阿伯嚼，係嘛？唉，不過我哋好在做人即係比較樂觀啲啫，因為我學咗倪匡啊嘛，係咪先？倪匡係中意同呢啲咁嘅維園阿伯嘈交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最中意嘅，有一次佢喺舊金山，我講過啦，俾個維園阿伯指住佢，啊你驚共產黨啊走嚟美國？倪匡話講粗口，係啊，好乜驚啊，同你一樣。